呢個站。係啊係啊。係咯，搞乜啊？哇！點解咁使出嚟嘅？一早突咗之後，你仲要係要再埋嚟咧？有冇搞錯啊？真係！小路嚟㗎，真。好，我已經突咗個頭出嚟啦，本身已經你係要再埋嚟。我大路嚟㗎，小細路啊！車㗎冇，真係阿哥。哇！你自己咁樣使出嚟，我架車過緊嘅。之前我已經個頭已經係突咗出嚟，已經都我嗌住你喂，哇！你仲要係舉埋嚟，你真係你望都唔望下你真係。哇！你自己咁嘅。係啊，你無啦啦咁樣使出嚟嘅，哎呀！你真係，你真係你夾硬嚟都得嘅。我頭一早突咗出嚟㗎，阿哥，唉，突幾多啊？冇人要讓你嘅，有咩事揾我做證，報警即刻冇人走。我頭先架車係後邊嘅啫，你就算我咩咧？大路嚟㗎，哎呀！你架車揼晒大半個頭就話啫。真係想報警一定有大家有個你話事啦，唉，我講係。呢度係大路，我知啊，呢個小路。唔係有佢啊，架車唔係我㗎嘛呢架。頭先唔掛架車度嘅。喂，司機唔緊要啊，我條車開幫手啊，小路出大路啊，車先至好睇車先行啊。你頭先冇得一打電話叫警察嚟啊。係啊，係啊，度位都啱㗎啦。係啊係啊，度位啊，係啊，好多人佢仲噴前咗啊嘛。係咯係啊，好多人花咗啊嗰啲，嗰啲頭先冇點啦。